監察人心嘅主，你以污鬼離開又返嚟嘅比喻，警示我哋生命若只趕出污穢，卻留空處，便為更惡嘅勢力敞開大門。求你光照我哋生命中嗰啲打掃乾淨卻空閒嘅角落，或許係戒除咗惡習卻未培養聖潔習慣，離開咗壞嘅環境卻未進入敬虔群體。願我哋唔滿足於表面嘅潔淨，乃求聖靈徹底充滿，以你嘅話語堅固防禦，以侍奉同埋愛佔滿每一寸心思。